就咁樣啦，你睇下，鬆呢度，坐，即係好似坐地下咁樣，坐喺中間嗰度，唔好偏你用咗手，雙腿點啊？先得，放落去，鬆呢度，咁啊夠啦。即係呢呢隻腳個腿見到嗱，佢推啦，唔係放鬆呢度，呢度要放鬆呢兩邊先。睇落去俾佢咧，佢控啊，因為落啦，我要俾佢喐咧，落啦，呢度又要向直，呢個膝頭向直，呢度向開，我要鬆曬落俾佢，我要高度過曬位俾佢。咁啊落，因為佢要過曬我。而家就打緊呢兩邊啦，打完兩邊打腳啦。咁我而家打腳，我唔要，都唔要，如果佢唔走你就打唔走都打中㗎啦，打唔到，一邊都要咁。最要得起，我要，咁我要翻嚟啦。而家呢個咪最緊要鬆呢度，正常咁推嘅係。知道佢嚟，你放我都要做。嘅嚟你就俾佢咯，你做乜俾佢咧？就你入，俾佢入都有，俾佢咧，見翻住呢啲位唔得，見翻住呢位。就係鬆呢兩邊嘅，鬆。即係見到呢度咧，你知道佢個氣門喺度。跟住走咗啦，走就打唔到啦，一走咗你唔走，你喺度頂你。打個靠啊！咁我就打個靠。佢就俾你靠，就俾靠咧，嗱係啦。唔打唔驚。冇事㗎，唔打㗎，我唔打交㗎。嗱呢下就，所以佢走嗰度嘛，一走呢就上咗啦。係啊，咁咪好。打出去。你都打到夠，你都打到夠。睇佢打交㗎嘛。嗱你要做咧就話一做。咁我咁推住嘅，嗱我就佢一埋就頂呢種我就打佢，佢唔埋佢應該要打唔入啦。我打呢度咧，我要撳咗。咁我咪打呢度啦。我要攞呢個位撳咗翻過去。睇下佢打點打啊！我要射呢個位，因為如果咁樣打唔入㗎啦，咁打唔入。咁佢咪上位啦？好似話靠欄，我打唔入啊！呢度咪入去。我要從呢個方向，呢個方向攞呢度啦。咁而家佢喐啦，因為佢上步。嗱如果佢唔打我，攞到佢嗰陣我唔想做咧，我就偷步啦。睇下我自己點偷步啦。佢唔走啊嘛，唔走，你唔走我走啊。唔走，嗱睇到啊？睇住啲步啊！佢唔走啊！佢唔走我走。我就射佢嗰邊。因為如果唔係佢，我再慢咧，嗱，佢入到我跨咧，咁就打㗎啦，可以。但係佢，因為你聽咧，佢一上步咧，走呢個位可以走呢度，呢度你知啦，你知啊，咁然之後用佢呢度，放呢個位，睇呢度走。呢個方位先。我拉嗰度就呢個，你要向住鬆呢度，你唔鬆我唔打你。鬆落去，鬆個字，咁我咪去咗，係啦，撳，係慢啲，我未打嘅，未盡嘅，慢，冇走，鬆繼續鬆，再鬆，嚟啦，再鬆，放鬆，再鬆低啲。鬆咗之後就咁樣轉，你未鬆到，係啦，嗱，鬆一轉一轉，係啦，咁我咪去嗰邊。如果你鬆，但係你轉到嗰邊咧，我就打呢度。你半嘅時候咧就打呢度。呢度你用飛打出去，你翻嚟。你攞住我呢度，我推到，我冇感覺。咁走啦，好簡單嘅，而家變好難，我要轉大底嘅。
係啊，嗰啲嚟。楊家卷酒呢度咧就要份，就我哋自製嘅品牌。一點佢話送呢個劉西口水啊嘛。講啲，講啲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劉西口個男，聽呢個隻手喺呢度咧已經坐死晒啦，係嘛？唔係隻手，隻身。係啊。明白了嗎？係慢慢鬆，慢慢。你跟住我鬆，你鬆多過我托起我都，你鬆得唔行如果啱啦，你都而家就開始托起個轉，係啦，咁就咁就轉。但係如果你鬆咧都唔夠，我打你啦，真係難咗啦，係嘛？你一定要鬆，呢度肯定會痛啊！得啦，慢慢嚟。好有興趣啲，你鬆到我認為我緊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攞呢啲。而家唔大，頂我啦，呢度你唔好頂，放鬆。係啦，落咗去，係啦，諗住得㗎啦。係啦，嗱呢個快啲鬆咗先，未夠啊！我哋大包佢鬆啦，而家得唔得啦？睇住咁點啊？如果你鬆得慢，我唔俾你鬆啊，點得啦？咁你咩？係嘛？你咁咪產品行啦。我再鬆下佢，睇邊個鬆得多啲。唔得啦。